大家好，我係鄧宇軒。今日我哋玩烏博士嘅 Grappack Test。今日我哋去玩第二個地圖，所以我哋開始啦。OK。scan 呢一隻手開門，都係去呢一度，有呢一隻，就開呢一度。出去嘅可能會做呢啲嘢，但係唔係。你係做啲乜嘢啊？哦，係啊，有呢一個應該。之後就見到紅色，之後擺呢一度開門。開咗門之後，點硬呢一啲掣。之後去攞呢一隻手之後跳上去，之後擺呢一度，呢一度上入去，呢一度拉應該，轉手呢一隻拎咗之後撳起呢一度，之後呢一隻就會開咗啦。之後開咗之可能我哋又要去上下樓，都係去呢一度，就喺呢一度拉，之後要諗下做啲乜嘢啊？上去啊，唔通？做咗乜嘢？上去啊！係啊，上去啊！係啊，要攞呢一個嘢，所以之後我就上去呢一度，再攞呢一度，之後我翻去。之後就喺呢度，係做啲乜嘢啊？可以揀，之後呢一度換開咗，之後擺呢一度啦，應該收落去呢一度。OK， 之後出返去落去呢一度，之後擺呢一度，之後就又要攞一個手去攞返，之後佢擺呢一度。好似要綠色嘢。之後落到去呢一度，之後喺呢一度拎，之後去呢一度，之後就上去啦。之後就到咗呢一度，之後用我嘅飛打爛呢一度，之後去攞呢一個，之後去呢一個做咩嘢？喺呢度攞，再擺呢度，之後就攞呢一個。
这里的。读者2。入去，我冇玩過呢一度嘅，落去。又要佢再做過，但係我哋唔使驚，我哋仲可以嘅。之後行快啲，佢就喺呢度，之後落喺呢一度，放佢，耶！做咗啦我哋，就開呢一度，之後可能喺呢度之後用呢一個，佢就係呢一個掣，開咗啦。今日可唔可以冰呢個？開咗啦。之後就整爛佢。OK， 係時間又攞翻個冰，之後去咗呢一個手就整爛佢啦又。之後裏邊有呢一個，所以我哋就去拎佢，撳掣，但係我哋又要多一個，所以。喺邊度啊？之前搞一搞。就嚟呢度玩，之後我哋就拉就過去呢度。之後就拉去呢一度，之後到咗呢一度啦。呢一度要拉邊嘅，之後有一個拉去呢一度轉手，到呢一隻之後整爆佢，之後就去攞個火，之後整燒佢。我哋由於所以我哋所以都有整燒。開啦！
應該係咁樣。所以原來係咁樣嘅。呢度，俾我睇下，係啊，之後就完成咗啦。撳呢個掣之後，係大家再見，下次再見。如果你哋鍾意睇呢一出，想再睇到一出，去我個頻道度睇，同埋請你 like 及 subscribe。如果你鍾意睇，但係而家，拜拜。